家同大家分析呢兩件較為細嘅嗱，即係一隻手咧都可以包住佢啦。呢件比較細嘅器物咧，好精緻。你哋睇下呢個油缸，個缸咧，啲酥油缸咧，呢件係比較靚嘅，但係好舒服。咁以前係咪做咁細咧啲氣瓶？如果呢啲係真嘅咧，應該係手把換加埋祭祀用啦，應該。同埋呢件應該咁細。咁呢兩件咧都係立體感都幾好。咁我哋都放大個俾你睇咧，係有開片啦，好靚嘅。其實佢都有好靚嘅閃翼開片啦。同埋嗱，呢個顏色你睇到，咁樣咧有少帶綠比色嘅。但係咧，你唔同角度咧，佢出現唔同顏色。呢個天青釉嘅顏色咧係獨特嘅。咁我哋而家顯微鏡分析俾大家睇。佢顯得比較圓，所以我哋放大咧就要一樣有呢啲藍色嘅流翻嚟嘅結晶，但係釉面嘅嗰個腐蝕度咧就冇咁大，所以咧佢個波浪咧唔係好大。呢度睇到佢腐蝕咧係呢個係喺個底部嚇，我拍即係呢個器皿嘅底部。咁咧嗱，呢個咧就係天青釉咧，佢就有咁嘅情況，就係腐蝕咧係嗱，呢度有波浪啦。咁有高有低，同埋咧，佢其實咧，逢係啲自然腐蝕咧，佢係啲硬嘅地方咧，佢就會冇咁容易腐蝕到啦。咁一啲容易被侵蝕嘅地方咧，佢就會好平滑咁搣落去，所以咧就會產生一種波浪感。所以咧係呢啲咧係其實好自然嘅，同埋比較靚，就唔係話一個窿咧被侵蝕。咁我哋睇翻個釉底個情況，佢都係有啲土滲啦，但係咧佢應該開片咧有啲係新開片，佢咧係比較淺。但呢啲閃翼開片咧係比較新嘅，呢啲亦都係嗰個腐蝕嚟嘅，就入咗嗰個氣泡度。呢度有一個小嘅破殼氣泡腐蝕咗，成件器物嘅腐蝕老化係自然現象嚟嘅，成件嘢咧都比較自然，即係人為咧係有分別咯。人為嘅腐蝕呢個係個口部嘅位置。都一樣啦，
冇受到人為腐蝕嘅影響，所以咧佢其實佢嗰個令度係非常之好，個酥油缸好靚，而且係天清油。我哋睇呢個粉青，另一個11B啊，佢呢個即係做呢個好精緻嘅做得亦都好細。呢一種傳統嘅呢個器型咧，其實係特別嘅。呢個係同汝窯咧有分別。汝窯嘅釉係有禪液開片啦，佢呢個唔係嗰種開片，呢係官窯嘅開片，所以其實呢件係官窯。呢件係官汝窯，係比較少有嘅而且應該係北宋嘅官汝窯。我哋睇一睇呢件官汝窯嗰個開片情況。佢個開片入邊嘅顏色都係入邊滲出嚟，所以官汝窯嘅開片嗰個色咧，主要喺裏邊滲。所以有時啲朋友咧就以為咧，好多時係外邊染落去，其實就唔係。好多官窯啦，或者歌窯咧，或者官歌窯咧，都係咁樣。佢喺裏邊滲翻啲顏色出嚟。呢啲黑色嘅開片咧，就係一出窯咧就已經開片噶啦，係刻意咧係想去開片嘅，即係唔係話唔操控佢，係刻意操控佢嘅應該故意令到佢開片。當然你開片嘅方向個紋路咧係件唔同啦。但係咧，佢哋當時做窯嘅時候，係做呢個瓷器嘅時候咧，係故意有得去，係要造成有開片嘅現象，令到佢產生呢個開片嘅美感。我哋睇下皮膚嗰度咧，佢係好平滑嘅膚色，即係唔會話有啲雞爪嗰啲一個窿，同埋呢個釉質係好，所以佢腐蝕嗰個官窯就靚啲都有，所以腐蝕嗰個深度都唔同，起波浪嘅情況唔同，即係話同空氣之中嘅風化腐蝕咧係有分別，即係慢好多，佢抵受嗰啲腐蝕能力好。咁其實佢都有酥油缸，你睇到係嘛？都好靚嘅酥油缸。咁我陣間測試個時間俾你睇下。我哋測試第一件11A。係冇化學物質沾染過，即係咧佢其實窖藏咧保護得好好，所以成件嘢咧都保留得好靚。呢件係受保護嘅器物。我哋睇翻時間。1123年，化學只係1。呢件係一件好精緻嘅汝窯。呢件小汝窯咧，其實我覺得佢比一件汝窯碟咧更加矜貴。佢呢啲祭祀用嘅器物咧，先至值得收藏。
另外再測試呢件11B。一樣冇沾染過化學物質，測試個年份。呢件係1119，化學都係1119。呢兩件哇小精品，一件係觀羽窯，非常之靚嘅。呢件呢天青有羽窯，兩件都係小精品。好多謝大家今日嘅分享到此。